富太燃點光明，黑炭就助黑暗。學子又搞事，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學子。歡迎大家嚟到第5集嘅學子又搞事。今日講品牌設計101。點解會出呢個題呢？就事關啊，近排咧網絡咧就發生咗一啲事件啦，就有個即係類似網絡嘅 KOL 咧，就有家暴啦喺英國，咁搞到好大劑啦，咁就不禁令人聯想起咧，近呢幾年咧，即係好多網絡嘅平台啦，都係因為一啲桃色嘅事件啊，又或者一啲呃人啊，一啲不誠實嘅行為咧，又或者咧，即係一啲好魯莽嘅一啲公關災難啦，令到一啲好多人睇嘅網台咧，忽然間咧對佢哋嘅品牌咧作出一個好大嘅傷害嘅。咁令人不禁諗起咧，即係究竟品牌嘅建立啊，我哋成日都做設計嘅，成日都話我哋要做品牌。咁但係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講話啊，個 logo 設計啊，啲顏色啊、用色啊，我哋要 create 一個 system 啊，點樣去管理啊，點樣去應用啊，點樣去執行啊 implementation 啊，其實種種咧，其實呢啲即係設計師可以做到嘅嘢啦。但係真係真正建立一個品牌咧，除咗呢啲咧，我會覺得係一半係呢啲，另外嗰半咧其實真係好睇係你點樣去營運呢樣嘢嘅。即係你個品牌即係個所作所為咧，其實先係最重要咯。咁一個視覺嘅形象咧，其實都係一個 reminder， 係一個印象，一個視覺嘅印象去令人哋聯想。因為你每做一樣嘢咧，其實你嗰個所謂嘅 logo 咧，就會有一層嘅意義啊。對於消費者或者係你嘅受眾嚟講，咁所以嗰個 logo或者嗰個顏色或者你做嘅所有嘅 brand communication 咧，係咩意思咧？到頭來咧就係你嘅所作所為，即係同人嘅一張臉啊，即係我哋個樣咧就係好似嘅。即係有説啦，就係 brand 咧係咩係 brand 咧？其實就係一個 reputation 啊，即係我哋嘅聲譽啊，我哋嘅聲望啊，即係我哋個樣本身。其實如果對一啲陌生人嚟講咧，其實係毫無意義㗎嘛。但係當你同呢個人去有一啲相處接觸interaction 嘅時候咧，其實呢張本來冇意義嘅面孔咧，就會慢慢變得有意義啊。其實作為一個品牌咧，其實個道理係一樣嘅。咁當然啦，你話做 branding，好多人就話做 branding，咁個目的就係當然係你要去點樣去 differentiate，令到你自己同你身邊嘅所有品牌啊，所有人咧有所不同啦。咁呢啲就係一啲好基本嘅定義啦。咁但係其實品牌設計其實喺呢個平面設計嘅世界裏邊咧，我都唔知幾時開始咧，大家都會講多咗什麼品牌設計。因為我好記得我以前細個啱啱接觸設計呢個行業嘅時候咧，大家都係講緊平面設計啊、工商設計啊，即係呢啲 terms 都好老土下。但係好少話我哋專門係做品牌設計嘅，因為就算一般嘅平面設計師，佢有接品牌設計工作咧，但係佢哋基本上都有接其他嘅平面設計工作啊，譬如書刊啊，咁以前冇 website 啦，或者係一啲 campaign 嘅宣傳啊，甚至咧係會做廣告噶嘛，即係你話好多設計公司其實佢本身佢都可以做到廣告噶嘛，未必係一定要廣告公司先做到啦。咁但係近年咧就開始好多平面設計公司，無論大小咧，都傾向去將自己定位成為一個品牌
設計或者品牌顧問啊。咁呢個我估啦，就因為啲錢會多啲啦。即係你講你做書，除非你真係好專門做書啊。咁作為一間公司，可能佢哋都要去定一個方向，話自己係專門做呢樣嘢。咁而品牌設計咧，就係相對係比較多人去將自己定位成為品牌設計公司。縱使啊，其實好多品牌設計公司咧，對我嚟講咧，其實都係一間普通嘅平面設計公司，因為佢做一個品牌嘅 project 咧，其實我相信唔係間間公司咧都有做晒 creative 之前嘅所有 brand strategy 嘅工作嘅，又或者可能好簡單地做啦，但係 mainly 咧就係做 creative 啊，做即係設計嗰一 part 啦。咁當然市場就百貨應百客啦，即係唔同規模、唔同 budget 嘅 project 有唔同嘅公司去做啦。而我諗翻起咧，當初我想了解多啲什麼是品牌設計嘅時候咧，都揾過唔少書睇嘅。其中有一本咧，我覺得係相當值得推介俾大家。不過可能大家都知道㗎啦，就係英國設計師 Michael Johnson，即係 Johnson Banks 設計公司嘅founder 啦。咁佢好幾年前咧出咗本咧，就叫做 Branding in 5.5 Steps 嘅。咁即係品牌設計五步半啦。咁呢五步半係究竟係咩咧？咁其實就佢係講咗成個品牌設計嘅 project 咧，由前期嘅一啲 research 啊，去點樣去寫一個 brief 啊，點樣去同個客去溝通啊，點樣有咩問題可以問個客啊，跟住從而再了解佢嘅需要啊，佢嘅 target audience 啊，所有嘢咧其實就我會視之為係一啲非視覺嘅一啲品牌設計嘅工作啊，即係喺你做任何所謂平面設計啊嘅任何 creative、任何 visual 之前咧，你要做嘅前期工作，咁佢咧就會訂立為咧頭嗰兩個 steps 嘅，咁細節咧我就唔喺度講啦，唔係就講到好長好長啦。咁我又唔想好似講 lecture 咁啦，但係呢本書係值得推介，應該係有中文版添嘅。咁頭嗰兩步就係基本上係做呢啲嘅 research 啦。咁之後咧嗰後半部咧，其實就係做 creative 啊，做 implementation 啊。咁佢點解話有個半 step 咧？咁其實我記得咧，佢就係講緊即係你個 strategy 去訂立咗一個 brief 去俾 creative 去做，因為通常喺品牌設計公司咧係分兩 team 人做啦。咁佢話嗰半個 step 咧，其實咧係應該就話唔應該將即係 strategy 去訂立嘅嘢係定為好死，而係 creative 一定要照跟啦。因為喺個 creative 嘅process 裏邊，喺個做設計啊、做 logo 啊、做所有嘅視覺嘅嘢嗰陣時咧，其實都有個空間咧，去將個 strategy 嗰一 part 咧係有一啲嘢可以改動嘅。咁所以佢就話應該要留一個空間咧，就係喺strategy 同 creative 中間咧係有一個比較模糊啲嘅位置，可以去令到成個品牌嘅 project 咧會做得更加好咯。咁Michael Johnson 近幾日咧就 launch 咗 UCL 嘅 identity 啦。咁佢就其實佢 Johnson Banks 間公司就過往都專注喺一啲教育機構嗰度，之前有 Cambridge 啊，有其他嘅學院嘅，咁佢都做得好多呢啲咁嘅商業學院嘅。咁係咯，英國就係會即係英國啲大學咧都會真係揾專業嘅平面設計公司去做啦，就比較少咧就即係會揾一個校友跟住 lead 幾個學生咁樣就去就話做一個 branding 嘅 project 啦。其實老實講做得好就冇乜所謂嘅，但係做得唔好咧，其實真係有少少即係擦招牌啦，即係唔係一個好嘅品牌建立嘅一個舉動或者一個策略啦。咁另外一個人咧
寫咗唔少品牌嘅書嘅。咁喺 YouTube 咧都有佢嘅一啲訪問嘅。咁呢個人就叫 Marty Neumeier 啦，Martin Neumeier 啦。咁有個 YouTube channel 叫 Future 嘅 FUTUR 啊。咁佢有一個訪問咧，就係講有關 branding 係乜嘢嘢啦。咁佢之前著作嘅一啲小書咧，我都幾建議大家睇嘅，即係有 SAG 啦，即係 When Everyone Sees SAG 個 SAG 啦，Z ZAG 啦個 SAG 啦。咁 The Brand Gap 啦，The Brand Flip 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幾有趣嘅品牌設計嘅書嘅。咁你睇咗之後，其實就即係我都睇得明咧。其實嗰啲英文都唔係話好深嘅。咁佢其中有一個佢話品牌嘅定義就係咩咧？品牌話唔係品牌就唔係一個標誌，即係品牌一定唔係一個 logo 啦。品牌又唔係一套叫做corporate identity 嘅 system 啦，即係唔係企業識別系統啦。品牌唔係做一個企業識別系統啦。咁品牌咧係其他人對呢個品牌服務同埋公司嘅一個直覺感受嚟嘅。咁即係話咧，佢講一個樣嘢，我覺得係好有啟發性嘅，就係話佢話其實我哋做品牌咧，其實你係控制唔到每一個人腦裏邊對你個品牌嘅一個印象嘅。咁所以咧，佢就話我哋做嘅咧，只係做到 brand identity，而個 brand image 咧就喺每一個人嘅腦裏邊，而喺每一個人腦裏邊嗰個 brand image 咧都可以係唔同嘅。咁而我哋做品牌設計、品牌顧問嘅咧，我哋只可以盡量咧去做一啲廣告啊、brand communication 啊，或者係graphic 啊 whatever 咧，去影響每一個人喺佢腦裏邊所建立嘅 brand image。咁呢個係好有啟發性嘅，因為其實我哋成日就做 brand identity 啊，要做一個 system 啊，做一個 manual 啊，點樣去用啊。其實最終咧，我哋係盡量想控制大家每一個人對嗰個 brand 嘅一個印象嘅啫。咁佢話一個好嘅品牌建立咧，係要令到企業咧成為社會上不可分割嘅一部分。即係你發覺好多好傑出嘅 brand 啊，無論係 Apple 啊、Nike 啊，或者其他 Amazon 啊，咁其實就係即係成為咗一個社會不可分割嘅一部分啦。而每一個人為每一個人去創造機會，咁呢個係帶嚟 value 啦。基本上，咁從企業嘅最高層嘅主管咧，到最遙遠嘅客戶咧，其實你都要做到呢樣嘢咯。咁呢個我覺得係好講得出，你要去即係所謂建立一個品牌咧，你要做啲乜嘢嘢。而我發覺有好多以前喺香港做嘅工作又好啦，或者嚟到英國參與一啲 project 喺亞洲嘅都好啦。我發覺有好多企業咧，雖然係縱使佢哋會有即係好大筆嘅金錢去投放喺一個品牌設計嘅項目裏邊啦，但係其實我發覺好多主管或者係嘅老細啊、話事人啊，或者係啲中高層咧，佢哋都未必係真係好明白呢個道理啊。咁所以佢哋係啊，花咗好多錢去好似搞個 branding 啊，跟住就好斟酌喺嗰個 logo 所想要表達啲乜嘢嘢啊，咩顏色啊，又或者乜嘢字款啊，咩成啊。其實我會覺得係你係要俾意見，係要去做好佢，但係有好多佢哋嘅顧慮或者佢哋嘅 comment 咧，我覺得係根本就唔 relevant 嘅咯。咁所以呢樣嘢都係好大嘅學問，所以正正因為咁，所以我就會覺得點解真係尤其香港地啦，或者全世界都係啦，即係一啲真係好成功嘅品牌咧，其實真係唔多，因為你投放嘅資源同埋你真係要去揀啱嘅所有策略啊，所有設計其實都係非常高難度啦。咁近日就網上邊又有一個新嘅 logo 發放咗出嚟啦，就係即係恒基啊，恒基兆業啊。
咁Henderson 啊，咁佢就不嬲就係有一個大廈咁綠色圓形，出邊有啲齒輪，跟住中間有一個大廈咁嘅標誌啦。咁佢係即係地產商、地產發展商用大廈，咁我都覺得都好 make sense 嘅，好即係其實香港嘅客就比較 literal 啦，即係我賣樓嘅，咁就整間樓啦。咁外國都有，我相信都有地產或者物業代理係用樓嚟做佢個 logo 嘅。咁which 恒基事業就啱啱就 update 咗咧，就將佢由Zaha Hadid design 嗰個 Henderson 嗰個 building 咧就更新咗啦，喺佢個 logo 裏邊啊，無論佢出邊個齒輪啊，又或者字款啊，都 craft 過啦個恒基兩個字。咁係 modern 咗嘅。咁亦都有朋友一睇到個新 logo 就話係3個八字從疊住，即係888發咁啦。咁亦都有朋友話好似合掌瓜咁啦。咁anyway 啦，咁我覺得我唔知道係邊個做啦，即係我亦都未收到消息係究竟係揾專業嘅品牌設計公司或者平面設計師去做啊，定係佢哋內部去做啦？呢個我唔知啦。咁但係恒基近年都投放咗唔少資源落去做branding 嘅，即係據我所知Central Yacht 啦，都係佢都係揾即係外國嘅品牌公司去做啦。咁一啲好大嘅 project 啦。咁我覺得香港嘅地產商即係之前就係Adrian 井啊 K11咧，佢哋都投放咗好多資源落去做設計啦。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因為畢竟香港即係地產商都係即係經濟嘅主導啦。咁我都覺得係歡迎嘅。咁但係啦，當然啦，即係so far 我又覺得除咗即係 K11嗰一期有一啲唔錯嘅設計出咧，但係普遍嚟講，香港嘅地產商都真係即係一般般啦。咁如果講到香港品牌咁樣，通常我哋都會講香港飛龍啦。咁我即係香港飛龍其實都幾典型㗎啦。即係無論老實講，你都會做到個乜係點樣樣，你揾 Landor 又好，揾Alan Chan 又好，其實 at the end 你個香港嗰個成件事嘅所作所為，其實就係直接係你個品牌咯。咁所以有時品牌係咪真係救到一啲嘢咧？咁我又覺得真係好有保留嘅。雖然我自己做設計，咁另外就譬如 PolyU Design 之前就做更換咗佢哋個 logo 啦。咁據我所知咧，就都係揾學生揾 Tommy Lee 領導一啲學生去做，而內部好似都係揾廣告設計嘅同事去做。咁我唔 100% 係咪咁啦？但係如果我覺得as a result 啦，咁嗰個冇咗一個 I 字嘅一個 work mark 咧，咁其實係怪嘅，因為我會覺得一好似一個 printing mistakes 啦，同埋呢個 ambiguity 咧，即係你喺個 mark 裏邊去留低一個唔係咁 positive 嘅一個視覺嘅元素喺度咧，呢個係有啲怪嘅。當然啦，佢後邊有一個rationale behind，就話唔知希望人哋去引發人哋嘅疑問啊咩成，但係好老老實實，其實呢啲嘢唔應該係個identity mark 去做嘅咯，係其他 brand communication 去做咯。不過當然啦，佢哋一間享負盛名嘅設計公司，佢要咁樣做，咁總有佢個原因嘅。不過我好記得就算名牌大學如University of the Arts London 啦，即係之前前身就係The London Institute 啦。咁佢20零年前就轉咗名，就叫做University of the Arts London 啦。咁我好記得咧，佢哋都係有一期咧，都係揾學生去做嘅。咁因為點解我知咧？因為正係我讀緊聖 Martins 嗰段時間係，我唔記得我前一屆有2-3個人
做嘅，咁就係一個即係斜斜地嘅有6粒星咁樣嘅 identity 啦。咁其實係極度難用嘅，因為佢個本身個 work mark 就係斜咗唔知30度定係45度啦。咁其實同冇任何嘅 sponsor logo 啊，任何 logo 擺埋一齊咧，都係非常之 odd 嘅。咁用咗唔夠10年啦，印象中咁就再做過啦，就揾咗Pentagram 做啦。咁即係而家你見到嘅 UAL 啦。咁佢係你發覺啊，喂，好似冇乜特別咁啫喎，都係一個簡寫 UAL，跟住就 Helvetica 咁樣排啲字咁樣。但係呢類嘅 logo 咧，其實我覺得佢係解決咗成個 system 嘅問題，因為佢 URL 有好多唔同嘅 colleges 啦。咁佢而家嗰個sans serif 嘅 work mark 咧，其實係 work out 到一個相當容易做嘅 system 嘅。咁我之前有問過 ChatGPT 咧，究竟呢啲 project 係幾多錢咧？咁ChatGPT 就話咧，就因為據網上面嘅資料咧，就好似都係 Pentagram 都係平平地做咗佢嘅。我唔知好似50,000蚊定唔知10,000蚊英鎊咁樣嘅。咁我諗唔會過100萬港紙咯。我諗都係50、60萬港紙咯。咁我覺得係其實呢個咁有一個咁嘅 budget 去揾一啲真係 professional 嘅公司去做咧，我覺得先係真真正正係去尊重設計呢個行業同埋呢個專業咯。咁頭先啱啱講恒基兆業嗰個新 logo 啦，咁就用過佢哋嘅一個好著名嘅一個大廈嚟做一個商標啦。就其實我見到呢個 logo 咧，就不禁令我想起咧我以前睇過一本書咧，就係講一啲品牌設計 logo 故事嘅，即係 logo 設計背後嘅故事啦。咁佢有講到咧1960年咧，都成60幾年前咧，Shemiev and Geismar 咧，即係有一個設計師叫Ivan Shemiev 同埋 Tom Geismar 啦，就喺美國嘅一間好出名嘅一個品牌設計公司啦。咁喺1960年嗰陣時咧，就Chase Manhattan 咧嗰個銀行咧就揾佢哋做標誌啊。咁佢哋個舊標誌咧就係即係佢哋嗰個銀行大廈啦。咁而阿 Shemiev and Geismar 佢哋嘅 solution 咧就係你而家見到 Chase Manhattan 嗰個八角形中間有個正方形通窿嗰個好幾何好抽象嘅一個標誌啦。咁佢哋當佢哋 present 呢個 logo 嘅時候咧，咁嗰個故事就話佢其實成個管理層咧都冇人 buy 嘅，因為佢會覺得喂，我哋嗰棟大廈咁巴閉喺 New York，咁梗係用嗰個大廈嚟做標誌㗎啦。你而家俾咗個咁嘅八角形，我都唔知乜嘢嚟嘅。咁你即係完全接受唔到嘅。咁就係幸好咧，就喺個管理層嗰個 board 裏邊咧，其中有一個人咧，其實就buy 嘅。咁就喺一輪嘅周旋底下咧，就最終就定咗案，就真係用咗呢個logo mark 啦。咁其實因為點解咧？因為當時嗰個世界咧，其實真係冇乜人用呢啲咁 abstract 嘅 form 去做logo 嘅。咁但係 Ivan Shemiev 佢哋嗰本書成日都有講咧，其實嗰個 mark 咧其實唔係communication 嘅，唔係 for communication 嘅，即係話嗰個 mark 咧本身佢唔應該係話啊，我哋係一個大廈，我哋係乜乜乜。其實嗰個 mark 咧最主要嗰個功能咧就係 identification 啊，就係俾人認得嘅啫。咁所以咧你嗰個 mark 咧本身你係夠 unique 啦，你或者同埋要夠 appropriate 啦，即係譬如佢有一個八角形嘅好 solid 嘅一個圖形去代表銀行，咁就好穩健啊咩成。咁呢啲咁嘅視覺元素咧，其實就係正正就係嗰個 logo 要嘅，就唔係話你個 logo 你如果賣電腦嘅，咁你個 logo 就有電腦。咁蘋果唔通即係賣蘋果咩？咁所以其實一個 logo mark 咧，佢嘅象徵意義多過佢喺畫面上去呈現嗰個意義。咁所以好多人
或者好多客戶咧去做設計嘅時候咧，其實佢都誤會咗呢樣嘢，就覺得要個 logo 係要講好多嘢啊。咁當個 logo 咧就係即係去説故事咁樣，但係其實有好多時我哋做 logo 去講嗰個 rationale behind 咧，其實有時好多時就話，當然係我哋去諗嗰陣時，我哋有一個嗰個諗法啦。但係最後嗰個 logo 什麼圖形象徵什麼意義咧？其實有唔少嘅 logo 咧，其實都不是太重要嘅，因為個 logo 本身佢嘅應用咧喺唔同嘅場合咧，其實嗰個好 abstract、好抽象嗰個 form 咧，之後其實你要經過好長時間嘅應用咧，其實你嘅受眾咧先會去認得嗰個 logo 嘅。譬如你而家見到麥當勞嗰個 M 字，其實當初就係第一間麥當勞嗰個建築嘅其中一啲 feature 係有兩個金拱門㗎嘛。咁所以呢啲咁嘅 feature 其實到最後，其實你麥當勞而家個 M 字其實係你唔需要話好似薯條唔好似漢堡包啊嘛，因為嗰個本身嗰個好 abstract 呢個 M 字就已經係代表咗成個品牌啦嘛。咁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難理解嘅，即係一般嘅客戶都會覺得好，即係尤其香港客戶，我好記得喺度做嘢又聽啲同事講，其實佢都覺得香港或者亞洲嘅客戶啦，有一啲比較麻麻地嘅客戶咧，即係佢哋諗嘢咧就係好 literal 啊，即係好直接啊，係啦，即係你會發覺係我哋要見到朵花先係代表靚咁樣，其他嘅圖形或者圓形、正方形咧，佢哋就 get 唔到啊。咁呢個都係我覺得係得意啊！我唔知係香港或者亞洲有一啲地區嘅即係對美術嘅教育係比較落後，所以就會有呢樣嘢出現咯。不過有時咁諗就係 good design is good business， 咁樣真係 bad design， 咁當然係反映 bad business 㗎啦。咁所以好嘅設計先會咁少咯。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其實即係講品牌有好多嘢可以講嘅。咁遲啲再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多謝大家收聽，拜拜。多謝大家收聽。如果你哋覺得啱聽，歡迎訂閱呢個 podcast，我嘅 YouTube、Facebook page 同埋 Instagram。